利用兵線作為跳板，呢期你插翼都能飛啊！我一閃避佢一嘢，睇到未？嚇到佢個閃係咁撞喺幅牆度，真係講笑㗎。喂，個金生放得都幾有水平，下次咪放啦。咁俗語都有講，姜仲係老嘅辣，真係講得一啲都冇錯啊！俾呢個死佬坑運用得淋漓盡致，佢知道自己唔夠我練，以為縮喺個塔底我就吹佢唔脹，呢種盲目嘅自信簡直係醫分都揮藥快啦！我直頭衝入個塔度，平平一套重劍推佢出嚟，佢連還手嘅機會都冇啊！咁做嘅，邊個？係你條屋計，由於見佢得分2計血，我直頭眼都唔眨下衝入嚟就佢死未？咁大家可能仲未知，我吹水強見到殘血嘅敵人嗰陣時，啲戰鬥力就會砰砰聲提高到60%，齋靠把口嘅先出得45.3%，真係講少㗎。哇，仲閃個禮，我勸你冇咁衝動喎，陣間我放低你就可閪冇面㗎。嗱，係你逼我出手㗎，封你唔係仲未知，我吹水強一出手就要見紅。咁一個出色嘅戰士，當你嘅手法達到爐火純青，形成肌肉記憶嗰陣時，戰鬥一旦觸發，根本無需經過大腦嘅思考，所有嘅操作都係通過脊髓嘅反射、中樞神經嚟進行響應，係內縱又或者係肢體嘅一種自身反應。所以話，唔係，喂，等陣，喂。所以啱先嗰波俾佢哋圍住，好似打狗咁，但我係唔會屈服嘅，因為正義喺我呢邊。呢個老坑佢係冇大公鞋嘅，我一刀沉默推佢，推唔到唔緊要，劈佢一嘢撳速，再一刀谷住到力，一閃劈爆佢。呢波我哋入手卡波士嘢，喂，死火俾佢發現咗，咁就一不做二不休，直頭衝入嚟，兄弟我頂住你哋就佢，我手仲有個閃，後排就交俾我啦，想走冇咁容易，喂，仆街咁都劈佢唔死，無可否認呢條屋契都幾硬正。經過啱先嗰波，對面班友已經睇我唔順眼噶啦，但又吹我唔脹，喂，你個大招，快走啦，仲喺度牙斬斬，仆街，好彩佢哋得3個人喺度，喂，你們有這樣玩是吧？好，你哋好嘢。